係各位高友大家好YouTube 嘅新舊網友都好。咁今日咧已經係2026年嘅3月26號。下個星期就復活節啦。咁嚟緊呢個星期咧，亦都而家已經係變咗常態噶啦基本上夜晚就9場，日晚就11場。喺咁長嘅即係成個活動入邊個比賽基本上咧筋疲力盡嘅，有時亦都跑馬仔咧，你例如9場馬平均唔好計咁多啦，當你平均10隻，咁你嗰度已經咧係90隻啦。即係每一次咧，其實肯定過百隻馬嘅。跟住如果你日馬11場又係咁啦，即係當你10隻平均，亦都過100隻。咁你要場場做到好咧，場場揾到個要贏嘅馬咧，事實好難嘅。咁所以咧一定要有啲識得取捨喺啱啱琴日跑咗嘅九場馬入邊咧，總結咧就發生咗幾件事。可能馬會覺得如果我不論係即係騎師就唔會噶啦因為每次都係不論莫雷拉年代、韋達年代到而家嘅呢個8屆嘅年代，每年都係離行離列嘅，即係嗰個競爭性咧係唔好睇嘅試過一次半次啦，或者莫雷拉同潘頓又好似叫做鬥生鬥死啦。但係今年咧就你睇到就好似想將個練馬師嗰個冠軍嗰個爭奪戰，好似做得好似好白熱化。但係如果係一個真正嘅比賽，喺我哋幾十年啦，我由即係識開始做運動，已經係參與運動、參與比賽，一生人都係做比賽不論工作都當然係一個比賽啦。其實一個真正嘅比賽就唔係話一個馬房可以用22個騎師輪流喺呢個馬房度出入去幫你嘅馬贏。咁你個馬房贏咗個冠軍，咁究竟邊個先係嗰個馬房贏到呢個練馬師嘅功臣呢？你今日可以騎 A， 聽日可以騎 B， 後日可以騎 D， 跟住又可以將你就拉咗去嗰度之後咧，喺你呢個馬房輸咗之後，拉咗去嗰個馬房就同你贏。跟住你喺嗰個馬房輸完之後咧，又換人之後又可以贏翻。咁呢個咧就係比較上新時代特色嘅賽馬咧，全世界都冇嘅，呢個喺香港係獨一無二。咁所以就算你話沈六個成話沈博士，哎呀我跑好似好威即係低調啲咁樣係嘛？有幾威咧？沈集成，你覺得你自己有幾威咧？你作為一個師傅，你將個大好青年，一個咁有騎馬天分嘅青年係變到好似一個路人甲咁，而你嘅馬不斷揾一啲係唔稱職嘅人去騎，亦都可以贏。咁你有咩咁威咧？你淨係喺呢一方面已經係即係你行出嚟，人哋都唔會尊重你。喺中國人嘅社會，尊師重道，唔好同你再講孝義啦，已經係嘛？好啦，我哋講第一場5班何澤堯喺呢一場賽事入邊咧，騎住呢一隻永勝金區咧，都可以講咧係打破咗喺谷草跑馬最長距離嘅紀錄啦。你睇佢由出閘到入去養和苑灣，隻馬未離開過4碟嘅。入養和苑灣基本上係8碟。咁你如果以個圓周去畫嘅話，如果有人可以利用一個高空嘅鏡頭，將何澤堯嘅馬究竟係跑咗幾長嘅距離，我估計呢隻馬閒閒地跑咗2400。即係好似有啲足球員好，踢完一場波咧，有啲數據呢個球員咧跑咗5公里，嗰個跑咗5點幾，嗰個跑咗4點幾。平均每隊波咧A 隊咧就係平均跑多咗6公里，B 隊咧其實咧就只係跑咗4點幾公里。咁好明顯，梗係 A 隊跑得公里多，嗰隊係贏波啦，因為人哋不斷去截不斷去補位不斷走動就咁簡單嘛。咁但係唔喺賽馬度咧，何澤堯富起來，我都話啦，喺跑馬地基本上不論你1800，不論你1650，特別1650肯走馬嘅上落山，呢個喺80年代魏德禮已經係騎大公爵係咁騎啦。茂沙騎嗰啲明珠
嗰啲已經係咁騎嘅啦。安德魯嗰陣時嘅年代都係已經係咁嘅走馬，我哋見唔少嘅啦。咁但係只不過點解有時走有時唔走？今次富起來啲董事馬走，咁咪贏咯。好啦，去到第二場咁啊，知道穩勝，竟然仲可以放頭一放到底，呢隻馬都真係犀利啊！咁亦都之前見過啦，喺谷草11檔都係咁贏啦，班德利嚇1200，咁呢隻馬好似話望落去有少少似呢個浪漫勇士 feel 喎，喺谷草由短途一路贏上去，呢隻馬如果翻去沙田1600，我估計有機會。都仲有啲實力㗎，唔好睇小你馬好犀利啊嘛嚇！咁啊，田泰安嘅騎呢隻多利神駒就臨尾一腳頂唔住嗱，至高深得行圈靚咗嘅嗱，呢排偉達啲馬開始好翻啲嘅嚇，陸陸續續有翻啲狀態嘅，咁所以咧我哋又唔好再戴住有色眼鏡睇佢啦。咁我都喺琴日之前我都仲覺得，咦佢好似仲係會唔會喺個冧度？仲未識認真操馬咧，咁但係琴日見到啲馬出嚟，大部分都得，活力精神可以留意下啦嚇，古古怪怪準希望 anytime 任何時間，你睇直路由內跑到外翻嚟輸啲啲咁多，1400又得，1650又得嚇，準希望好快贏噶啦，尤其是呢件顏色嘅賽衣。好啦，第三場可靠大師，咁呢場馬我喺 YouTube 同大家分享過啦。我如果你一望落去話佢好似真係冇乜馬跑喎，係嘛？咁咧就你嚟去到呢個星運小將比特星金髮盛世錯晒嘅咯喎，係嘛？咁喺我俾大家嘅範圍入邊，咁啊估計大家都會有特別留意到嗰隻開心馬寶啦，係嘛？OK，可靠大師，咁啊大家就可以覺得好奇怪咯嚇。比特星，你雖然係佢重你幾磅啫，咁但係照計應該如無意外。你一出嚟唔好理咁多，打埋邊射隻馬出去，係獨孤一味擺前面，我都話擺唔出，冇 contingency 咪輸咯。咁啊，金髮盛世一隻可以自己識差唔多好似識偷步嘅馬，竟然可以排住佢一檔，係出唔到閘嘅。咁啊，大家都諗到最終出嚟咪就係咁樣嘅一個結局咯，係嘛？好，第四場咁啊。小弟咧自己我哋自己頻道都成日都講嘅啦，喺沙田1400嘅馬過嚟谷草1650，佢喺沙田如果個成績往我啲阿拖行路，成日都係前4、前5，硬係贏唔到馬，佢過嚟係會變出彩虹嘅一對咯，爆出美麗真叻仔嗱，咁我哋都有少少娛樂嘅喺呢度，因為喺我哋自己頻道咧，我哋係好清楚咁講咗呢幾隻馬，特別紅磚勇士都係啦，係嘛？咁啊，即係好明顯，霍宏星就揀呢隻康槍之星，就揀錯咗啦。咁啊，紅磚勇士喺佢胯下輸完又輸，輸完又輸。咁同樣啦，紅磚戰士同樣沙田1400，再或者翻嚟谷草1650，應該都會有進步嘅嚇。咁希望當然啦，撇開所有傷患缺貨嗰啲唔講啦，好嘛？咁啊，應該都有機會。本領非凡咧，已經係納入咗一隻咧係唔穩嘅馬嚟噶啦。咁啊，暴風之子更加，我都唔明點解會突然間湧咗去前面跑嘅嚇。好啦，第5場3班嘅1000呢個扶輪會8週年挑戰杯，咁啊品質寶寶犀利啦嚇，咁啊都冇怪呢個馬主就不斷。就好似盲武咁樣，不斷係換馬房搬，卒之變出彩虹，文家良嘅功力嚇。咁呢場馬其實馬會橫掂都係，不如就申請一個健力士紀錄大全，3隻馬就係跑第2啦。因為點解咧？如果從時間上面我去睇，從距離上面去睇，其實如果從距離上面去睇咧，應該下邊咧係馬力啦、燭光晚餐啦、價值傳承啦，同埋呢個年少多好咧，係平頭嘅，因為佢哋全部都係做56.66，特別係馬力、燭光晚餐、價值傳承，但係竟然可以分到2、3、4，神奇頂級超長。好啦，咁啊當然係馬力隻馬今次行圈都乖晒，咁亦都冇嗰種好即係
嗰種蠻勁啦，已經咁加翻出水準咧。只要佢繼續行圈喺呢個水準咧，應該阿利子厚前主席咧，應該好快再有頭馬可以拉啦好，第6場，相信就阿毛偉傑嘅馬達就諗住嚟食條冷 Q， 但係點不知咧遇到呢個已經升咗上去不勝任策騎嘅黃志宏，亦都侮辱咗呢個師傅沈集成。我可以同大家講，沈集成情願將呢場頭馬，如果肯換俾佢呢隻王者有利一場頭馬，佢放棄嗰4場佢都願意。佢幾想贏呢場馬，而嗰4隻係唔贏佢冇所謂嘅。咁但係如果呢隻馬你俾毛顯東跑，我保證你贏一條頸。你睇下黃志宏喺直路一路打邊就一路斜下就手騰腳震屎淋尿瀨，冇晒節奏，越打越驚，成個人根本就唔平衡嘅。不勝任策騎呢5個字就係俾黃志宏畢業嘅一個橫額掛喺你個即係屋企個廳上面就 OK 噶啦。係完全喺到我嚟講，黃志宏由出道到而家都冇任何嘅改動，冇任何大進步。當然佢做跑架嘅時候跑得幾叻，但係佢要跑叻嘅時候同跑架亦都係冇乜分別。咁都係即係講得唔好聽就對唔住啦，啲馬真係孭你翻嚟，可惜呢隻人哋想孭你翻嚟或者去侮辱阿毛顯東嘅，你竟然係唔得。你都依然有嗰幾磅噶，如果嗰幾磅都冇埋，阿袁幸堯嗰啲再翻嚟咁我相信呢個4月係你嘅黑色4月啦。好，去到第7場，就踏雪尋梅啦，真係呢隻馬就真係勁嘅，上一場啲人都勁，只不過咧即係交咗榜11檔，咁呢啲就係睇下佢個決心喺邊度啦。我當然唔會話驚呢啲馬11檔啦，其實。琴日嘅第7、第8、第9 3場馬，對嗰啲而家佢哋改咗名叫做分析師賽馬分析師，但係個師依然係用即係僵屍嘅師啦。哇，一個10檔，呢個12檔，你諗下幾侮辱啊！哇，12檔點跑啊？靈登又贏10檔好似拍點跑啊？又贏咁星辰千歲就好 fit 嘅，咁都係估唔到啲遇到啲。仲 fit 嘅，咁但個問題就係，其實個時間唔話特別快，只不過真係感覺原來都係咁上下喎。咁當然啦，呢場馬我亦都特別強調咧，叫我哋啲谷友咧係買呢隻天下寵兒位置，咁佢嘅位置比踏雪尋梅更好分，8、9條 Q 亦都比2、8條 Q 好分，冇損失，我就2、8拖。即係8膽拖2、9咁收1條正 Q， 1條位置 Q， 咁政府 Q 買依然有啲開心娛樂費。好啦，第8場咧，靈登亦一樣啦即係你係遇到呢個情況，你走唔走隻馬咯？同樣係嘛？你見到布文可以走隻富起來，咁靈登一樣咁走啦。中距離21檔都唔驚啦，唔好講12檔。即係問題就係個決心喺咪度。咁呢場馬我自己隻膽係唔中㗎，即係講老實，我自己嘅膽咧，我係用呢隻深紅紅，但係深紅紅都有落飛。佢係睇住隻靈登走，點解你唔跟人走？你睇住人走，你點解你會覺得行得快好世界，而你自己可以繼續喺後邊係得個睇字翻嚟直路如何起咁咪完咗咧？係嘛？咁冇得好講啦咁好似拍都一樣啦。咁贏開你就繼續贏。咁但係你睇到臨尾翻嚟，周俊樂鬥潘頓鬥艾少禮鬥巴道，你睇下嗰個騎功黃志宏。如果你屋企係有電視機或者有手機，其實你上網睇睇553場慢慢睇，你睇下人哋喺直路嗰個姿勢，同你鬥呢隻王者有利嘅姿勢。真係高下立見啦咁當然亦都有啲問話嘅，咁而家啲問話就好得意㗎
咁啊，原來咧嗰啲專業嘅騎師嘅專業嘅，佢要考牌啦，又要有即係一個認定啦，專業嘅認可啦，你先可以做騎師啦，係嘛？你睇下，所以佢見習生閒啲要去到廿幾歲先可以翻嚟做見習生嘅，咁你諗下個路幾漫長啊！但係原來咧最近佢哋話，佢預計到有啲位冇咗，所以我就唔去。佢又會預計到明明嗰度可以有4隻馬都夠過個位，係會突然之間咧係會冇咗嘅，咁我亦都唔去。咁啊當然啦，我哋嗰個7個小矮人小組亦都合理。我哋睇唔到，爭啲要同佢講聲唔好意思添嚇。咁呢個就係而家嘅新時代特色賽馬。咁所以咧，我哋就唔好理呢方面嘅嘢，我哋依然咧就係向住隻馬咧。始終佢真係慢起上嚟，你估你有冇騎師係真係可以拉得佢住啊？其實拉唔住嘅。好啦，咁啊1834633呢個係平和基金，係勸喻大家咧一定要唔好沉迷賭博嘅一個電話。咁啊，大家記住娛樂賽馬。咁啊，星期六嘅夜晚咧再同大家見面，拜拜。